今日咧，我哋嚟到駿景峰我哋個下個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34方嘅，但係一個標準裝修交付嘅。咁我哋同客戶咧設計咗一個輕法式嘅設計嘅。咁我將效果圖展示俾大家睇。咁主要成個效果喺度係一個好輕法嘅元素。咁同埋咧，原先呢度有個趟門嘅，我哋就局部做咗一個改建嘅，就將成個客廳就連通個騎樓，咁樣更顯得個廳更加實用。咁同埋原有趟門位置咧，我哋做咗啲型嘅門洞設計，咁搭配翻我哋吊椅牆啊，同埋嗰啲梳化牆啊嗰啲元素，整體望起身咧係好舒服嘅。而家咧嚟到我哋飯廳嘅位置。咁我哋飯廳咧就喺呢邊嘅位置咧，我哋就拆咗成幅牆，咁做咗個入牆式嘅餐邊櫃，咁樣令呢個成個餐廳咧會更加實用闊落啲。咁廚房呢邊咧，我哋就拆咗個牆，做咗個開放式廚房，咁同埋都設計埋一個轉角嘅吧台嘅。而家我哋嚟到單位嘅書房啦。咁書房咧，我哋利用呢個窗台做咗個書台嘅，咁呢邊呢幅牆咧，我哋做咗個裝飾櫃，呢邊咧又做咗個儲物櫃嘅，因為業主咧都比較中意多啲收納嘅空間。呢度咧就係另外一間細客房啦。咁細客房咧，我哋就做咗個衣櫃啦，同埋一個書櫃，整體一個組合嘅設計出嚟嘅。咁樣令到個空間咧更加為之實用。而家咧，我哋嚟到大客房嘅位置啦。咁成個客房咧，我哋就會採用咗白色，跟住搭到少少綠色嘅點綴嘅，成個效果做出嚟咧，有一種俾人一種溫馨同埋有少少清新嘅感覺嘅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主人房呢個位置啦。咁成個主人房，你睇我哋設計咧，就採用咗法式經典復古嘅好多元素嘅，例如啲石膏線啦，同埋啲櫃門造型啦，好多線條搭佢嘅。咁再配搭埋嗰個一個低飽和度嘅奶油色，加一個橄欖綠色咧，成個配搭出嚟咧，就俾人感覺好舒服同埋好襟睇，又比較溫馨嘅感覺嘅。